Hello，又係早晨啊！咁我歡迎大家翻嚟我 Tom Lee 嘅教室。咁今堂係廣東話有系統化嘅第11堂，咁亦都係講一個嘅韻母。OK， 我諗住講埋今堂之後呢，我就中間加插咗一啲有趣啲嘅活動俾大家，即係廣東話嘅活動俾大家。咁啊，成日都講韻母聲母嘅時候呢，大家就會好悶。咁但係必要我哋要做嘅嘢就係我哋要明白呢啲聲母韻母，所以我哋一定要講。唔希望大家咁悶，所以我下一堂我哋會加插一啲有趣味嘅廣東話有趣味嘅嘢俾大家去知道。OK， 咁呢一個呢就係韻母 AU 呢，我哋利用英文嘅 AU 啦，就代表 out。OK， 即係你好似發英文嘅音 OUT out， 但係我哋冇咗個 T 咁解嘅，就係 out。OK， 咁呢一個呢，就係今日係10月嘅4號星期2嘅一個早上，2016年。OK， 咁未開始之前，亦都循例提醒大家，我叫阿 Tom， 我叫做 Thomas。咁呢個係我嘅 email address， 清 tom929@yahoo.com.hk， 呢個係我 website。如果你經 YouTube 睇我呢個 video 嘅話，你亦都可以去我呢個 website 睇其他嘅 video，非常之多精彩嘅 video，大家可以學唔同嘅嘢。OK， 咁呢一個呢，就係我個 Facebook 專頁，大家多多指教啦。OK， 事不宜遲，我哋睇翻韻母加聲母，即係聲母，我哋有19個聲母啦。咁我亦都係一樣啦。今堂啦，我哋講嘅韻母 out。OK， 咁呢個韻母 out 啦，咁我亦都係提醒我有一個字例俾大家噶。OK， 咁你見到啊，我哋加個聲母啦，就牛。OK， 牛即係一隻牛啦，係咪馬牛羊。OK， 咁呢一個呢，亦都係香港嘅廣東人常犯嘅，應該咁講，香港人常犯嘅一個音錯，就係唔記得呢個聲母 NG， 咁就會讀咗牛啊。OK， 有隻牛喎，咁你見到呢，好似講嘢好似平咗咁樣，其實係冇咗個聲母牛。OK， 記住讀牛，唔好讀牛。OK， 係牛。OK， 咁呢個呢，就係我哋改善懶音。咁我有一課係第3課，好似3B 嘅時候呢，有教過大家點樣改善呢啲懶音，記住個 NG 聲咩 NG 聲。OK， 咁我哋事不宜遲，睇下呢一個嘅韻母 out 同埋其他嘅聲母嘅配合。咁就啦，即係波啦，波 out 就包啦，包。OK， 好多都入唔到字，係咪？咁呢個爆又入到個字，咁呢一個呢，我亦都喺呢一個粵音字典度查翻出嚟，咁但係我都冇用過爆，OK， 或者係漏爆啦，OK， 即係話嗰啲人好瀨啡，咁我哋叫漏爆。OK， 咁我就講漏爆啦，但係香港人識唔識聽我唔知。OK， 漏爆，OK， 漏爆即係瀨啡。OK， 我哋講嘅瀨啡咁嘅啫。爆 OK， 就冇呢個入聲，因為佢係 U 結尾，唔係 Anna 或者 NG 結尾。咁呢一個咧就係冇入聲嘅，即係就係6個調6個聲嘅啫。OK， 包。OK， 秋啦，秋天啦，醜，你醜唔醜啊？你知唔知醜啊？咁臭好臭啦，或者臭大個 BB 啦，臭啦，臭馬。OK， 醜。OK， 醜咧我都係查字典出嚟嘅啫，咁但係我都好少用醜呢個音，我唔知幾時可以用到醜就冇啦。OK， 臭。OK， 豆乞衣豆係咪？豆 OK， 一粒豆咯，或者係一個筋斗雲嘅豆咯，豆生豆死咯。OK， 豆咯。OK， 豆啦，咁豆即係豆咁嘅啫，豆啦，紅豆煮南國啦。OK，sorry， 紅豆生南國。OK， 講錯啲。OK， 紅豆生南國係咪？春來發幾枝，咁呢個係豆啦。OK， 咁呢個就係豆啦。OK， 跟住就係否啦。OK， 否認啊，浮啊。OK， 浮喺水面啦。OK， 咁呢個浮字點解突然間細咗個字？我放翻大佢，浮啦。OK， 浮即係一個 port， 我哋叫 port 咧，即係 USB port， 我哋叫做一個浮。OK， 浮啊。OK， 咁呢一個咧就係粗口嘅音啦，係咪？粗口嘅音，記住啦。咁我哋發音嘅時候，我哋可以學埋你可以唔講，但係你都
識呢個發音。所以點解我哋中文字裏邊1、2、3、4、5、6、7、8、9，大家就要讀得清晰啲，因為第一音咧就唔係九，係鳩。OK， 鳩咁鳩咧就係我哋廣東人啦，係講男性嘅陽具啦，或者男性嘅性器官。咁我哋俗語嗰個叫做鳩，嘅鳩狗一隻狗啦，夠啦，唔好再講啦。OK， 我聽夠啦，舊狗舊啦，一嚿嚿啦，或者舊時嘅舊啦。咁呢個咧就係狗鳩鳩狗鳩舊狗鳩。OK， 呢個口扣扣口扣球球球啊，扣扣扣扣扣扣扣。OK， 咁呢個係入唔到字啊，扣扣扣扣扣扣入唔到字。OK， 跟住考睺啦。OK， 你有冇人睺噶 ？OK， 咁個樣都有人睺。OK， 睺口考睺睺口喉嚨啦，口階係咪？口階後啦，後邊嘅後啦。OK， 咁呢一個咧亦都同大家講翻啦。咁如果你係寫簡體字，你就寫咗皇后嘅后啦。咁所以記住咧就唔好寫簡體字啦，因為簡體字咧就好多字係重疊咗，一重疊咗文字同埋語言一樣。如果重疊得太多嘅話咧，嗰種文字咧就唔要得。OK， 因為太過重疊啦，太過重疊好多時咧就令到人哋誤會啦。OK， 咁我都會講翻一兩課咧，就係講關於簡體字同埋繁體字一個個關係啦、個分別啦，同埋點簡體字嘅問題喺邊。咁我就會攞翻多啲資料先，咁我同大家分享下簡體字嘅問題存在喺邊度。OK， 咁所以我覺得中國人咧應該係將簡體字咧慢慢退化變翻繁體字，咁就 very good 啦。咁我哋就可以將個文化啦係保留翻落去。OK， 如此類推啦。OK， 咁呢一個咧就係睺口後啦。OK， 跟住休啦，因為退休啦。OK， 憂心啦，退休。咁憂心嗰啲都係憂啦，油 OK， 油即係其實係油嚟嘅啫。咁但係我哋油喺牆上高，我哋油啲油上去係咪油？咁我哋叫做油嘅油幼稚園咯，油 OK， 油即係我哋搽油啦。咁我就好中意搽藥油啦。咁油有冇啊？有啊，又係咁 OK。咁優6個都入到字 OK， 6個音都入到字。溝啦 OK， 溝啦。溝即係將啲嘢溝埋佢啦。如果你揀咗女字邊嘅話咧，就係溝女啦，即係同嗰啲女性係互相溝通啦，係咪？OK， 咁呢個係溝通嘅溝啦。咁但係如果女字邊嘅話，就應該係講緊性嘅接觸，咁就係溝啦。球就冇啦，扣啦，即係扣衫啦，球啦，球家有球啦，舅父啦，扣就冇啦。OK， 咁就係扣 OK， 跟住就係扣冇啦，咁所以就完全入唔到字。褸 OK， 一件褸啦，褸 OK， 褸嗱呢一個咧就L 音啦，好多時候啦，我哋香港人咧就講錯呢個音嘅，咁係講錯咗 L 同埋 L 之間啦，同埋 N 之間嘅音噶。OK， 嗱廣東人就將呢個字啦，我俾一個字大家啦。大家會知道呢個字，咁呢個字咧就係我哋點讀咧？OK，呢個字 OK， 咁呢個字咧香港人就會讀我嬲咗你 OK， 唔係嬲係嬲，呢個係 N 音嚟嘅 OK， 我嬲咗你 OK， 咁你千祈唔好我嬲咗你，咁好似我哋個俗語就係烏蠅嬲馬尾啊！我個歇後語烏蠅嬲馬尾，咁我聽到香港人講烏蠅嬲馬尾，烏蠅係唔會嬲條馬尾噶 ，OK？ 烏蠅係嬲條馬尾，即係仆落條馬尾度，咁就一拍兩散，係咪？咁呢一個就係嬲 ，OK？ 記住好嬲對方係 N 音嘅，嬲咧就係L 音，係一件褸 ，OK？我買一件褸，你就冇買一件褸啦。你買咗件褸，你冇理由嬲噶，係咪 ？OK， 咁所以呢個係 L 音，嬲你傾偈啦，樓啦 ，OK， 樓上啦，樓水啦，咁嬲 ，OK， 咁一樣啦。呢一個樓啦，咁香港人就會讀咗呢一個噶 ，OK，
香港人讀呢一個咧做樓啊。OK， 我買3樓。OK， 唔係呢個係樓。OK， 所以如果你買3樓啊，就係一粒樓。OK， 啊村嘅一粒樓，但係你買3樓咧，就係你買第3樓。OK， 3樓即係第3層咁嘅意思。咁所以留意翻呢個係紐約，唔係紐約嘅，係紐約 N 音嚟嘅。OK， 咁你要留意翻啦。咁啊 L 音咧就係嬲啦。OK， 呢個係 M 音，貓啦。OK， 我踎喺度啦，踎。咁呢個我係查粵音詞典嘅。咁我唔知點解同咗茂啊。OK， 茂啊。OK， 咁呢個亦都可以讀茂啊，茂春年嘅茂係咪？咁呢一個咧就係某人啦，貿易啦。OK， 貿就係計謀。OK， 謀嬲啦。OK， 所以呢個係 N 音啦，記住呢個係嬲。OK， 嬲咁啊，你記住讀紐約，你就冇讀紐約啦。OK， 嬲。OK， 咁啊嬲。OK， 咁啦。OK，NG 一樣。OK， 每逢我講到 NG， 我就一定要同大家講香港人嘅問題。OK，NG 香港人嗰個廣東話發音嘅問題，成日都唔記得 NG 嘅。OK， 海鷗佢就做咗海鷗。OK， 就冇咗 NG 噶。OK， 呢個係牛。OK， 牛。OK， 你冇咁牛啊，真係好悶啊，唔出聲啊，牛啊。OK， 牛。錯誤嘅讀法就係牛。咁呢個就係錯誤嘅讀法，冇咗個 NG 聲，冇咗 NG 聲啦，就聽起上嚟個音好平，好肉酸，好似你條脷根黐住咗咁樣。OK， 咁所以記住冇有呢個懶音，冇懶咗個 NG。OK， 係牛。OK， 個鼻音、喉嚨音好重嘅。OK， 跑。OK， 咁呢個6個音裏邊啦，雖然有3個字，但係我覺得呢個字啦，我有用過嘅，因為呢個音泡。OK， 好，你好泡喎，其實真係你好肥係咪？泡嘅，即係唔係結實嘅，咁我哋叫泡。OK， 泡，咁就係跑。OK， 跟住收啦，買收即係羞愧啦，羞恥啦，手啦，一隻手啦，瘦啦，你好瘦啦，愁啦。OK， 你好憂愁或者仇人啦，受我受教啦。OK， 我受到打擊啦。OK， 我受。OK， 咁收。OK， 咁呢個就係收啦。頭就偷啦。OK， 偷嘢啦，偷可能係休息啦，我唞下先嚇。透啦，看透世事啦，係咪？看透紅塵。OK， 透啦，頭啦，一個頭啦，頭。OK， 偷。Very good。wow，入唔到字。咁當然啦，你嘅狗吠聲啦，又哇啦，係烏歐啦，烏歐哇。OK， 咁但係呢個係咪狗吠聲咧？唔係嘅，係人吠聲，因為我都吠到啦，係哇，我都識吠啦。OK， 咁呢個就係哇，入唔到字，入唔到。OK， 咁就係最後周啦。OK， 週末啦，周走啦。OK， 走人或者飲酒嘅酒啦，咒語啦，就依就啦。OK， 咁呢一個咧就係就。OK， 咁呢一今堂啦就教大家呢一個嘅韻母 out。OK， 咁記住好似英文嘅 out， 但係冇咗個 t out， 冇 out 冇 out 就 out 嘅。咁記住咧就係一個中文字。OK， 亦都提醒 NG 呢一個中文字記住啦係有 NG。如果你有 NG 嘅聲母，你唔見咗 NG 啦，個聲音咧就會平咗。當個聲音平咗嘅時候咧，就好肉酸，好似我哋黐住脷根講嘢咁樣。咁所以盡量咧就係留意翻我哋常犯嘅一個懶音錯誤。OK， 咁呢一個咧就係個 out。
咁今堂就係講呢個詞嘅啫。咁今日咧我就連續錄咗3個嘅韻母俾大家。OK， 關於啱啦，呢個 A 啦，同埋呢個 O。咁我哋呢3個韻母就錄咗俾大家。其實係4個嘅，1、2、3、4。OK， 咁所以我今日咧我就暫停下啦，我就錄翻其他嘢，其他嘅 video 去教其他嘢。咁我打算咧喺晏晝嘅時候咧就會錄翻倉頡輸入法嘅第3、第4課，咁令到大家知道點樣入到中文字。如果你係想學倉頡嘅話，你一樣可以喺我個 video 度睇。OK，咁今堂就到此為止啦。Adios，hasta luego，拜拜。